一開二咁樣。哦，係喎，係啊，好精細啊！佢係咁樣嘅，要點下啲汁㗎。佢係位上㗎，一位。順德食嘢好啊，唔會一大盤食飽你，唔係你點？可以樣樣叫啲，樣樣叫啲。就梗係到雙皮奶咧，呢度好到不得再好嘅。我哋食過咁多雙皮奶咧，呢個面係最厚嘅。呢個係排骨嚟嘅嗱，咁得意喎！有啲係排骨，大家認得邊種？呢個係鳳爪啦，係嘛？死咯個鳳爪！鳳爪啊！好少咧，佢有骨架㗎，我哋嘅。哦，係啊，可以自己玩下先㗎，佢可以俾唔同嘅手勢㗎。個鳳爪搞笑可以喎！玩下先嘅。呢個又好出名嘅社交媒體。雲南啊，佢係嗰啲泰式風味嘅牛肉漢堡包。呢眾早晨啊，所在位置咧就係順德，我哋嚟食嘢。順德大良啊，上2樓係嘛？好啊，咁啊差唔多臨近農曆新年啦。咁我哋而家係嚟順德行下食下嘅。而且咧呢度仲有花市啊！花市大家應該冇理由唔知道係咩㗎啦嚇，即係行花街。咁以往咧最熱鬧就係廣州嗰2、3個啦，但係今年咧就例外少少啊。喺廣州周邊好多城市，主要係順德啦嚇，都係會有花市嘅。咁最熱鬧咧就大良呢一個啦。我哋今日咧先嚟呢度飲個靚茶，再去行花市。呢度龍的酒家好靚啊！喺呢度上去啊！個138雙人餐喎，仲有飯有魚，咁多啦。坐低個位再講啊，究竟飲茶定係食飯？超大嘅大堂啊！Hello， 我哋揾到座位啦。咁啊，亦都咧喺剛剛完成咗呢個下邊個人資料唔俾大家睇啦，就係大年初一睇煙花嘅抽籤咯。不過就中唔中到就唔知嚇，中到就去睇。我哋約咗洲頭咀睇嘅，嗰度地鐵好似唔係好方便，到時先算啦。中到先算，中到嘅機會其實係據說係10個中1個嘅啫。咁但係佢又可以寫一家人落去預約嘅咁咯。中咪走去放村。唔中再算啦。我嚟呢度睇唔中再算啦。我又唔信嗰度去封住人哋商場。係，好似舊年咁咯。嗰度睇唔到。而且嗰度嗰度睇唔到嘅。起晒高樓。冇錯。舊年嗰個位。咁講翻呢度啦，呢度咧就係我哋食嘢嘅地方啊，龍的。咁啊飲茶食飯直落，係嘛？睇下食咩喂？好正喎，粟米魚肚羹12蚊一位嘅喎。午市11點鐘開始有嘅，同埋先後仲睇見一個鴨腳扎啊，呢個網紅名爐鴨扎13蚊一隻，咁啊一人一隻都好喎。叉燒啊、燒肉啊各種就，仲有聖子道呢個係應該係一個蛋嘅皮。然之後用一個蘆薈咁樣捲住，上邊擺啲聖子咯，應該係咁。順德美食就多花款啦，古法棚公鵝呢個唔係燒鵝嚟嘅，應該係炆鵝嚟，仲有海螺38蚊一位，哇！煎魚餅48，呢啲係點菜嘅。我哋係想飲茶嘅，茶咧都係食呢啲啊。不過考慮到一段時間冇飲茶，可以試下有啲咩麗蓉香芋包、排骨蒸腸粉、芋頭糕、金錢肚啊，唔係咁傳統你一睇就知咩味嗰種啊嚇。陳皮牛球可以試下牛球，好耐未食過。仲有排骨拼鳳爪也可以，正係鵪鶉蛋啊！呢邊都仲有好多輪膠糕，係脆皮輪膠糕啊！仲有好多不一一細數。我哋食咩啊？
哇，好多選食粥、小食啊！等陣咧，我哋咧準備去嗰個行花市啊，大良花市啊。咁啊，嗰度都有啲小食嘅，不過咧就驚將啲地方坐低慢慢嘆下茶好過，咁啊，所以又唔去嗰度嘅啫。數咯。剛喺疫情之後啊，咁啊順德嘅旅遊業又好火爆啊。其中咧就以呢間餐廳啊，龍的係最受遊客青睞嘅，因為咧佢係會比較接近金榜上街啊，各種嗰啲旅遊景點啊，清暉園嗰啲嘅。咁咧我仲好記得當時試過有一次，好似唔知係農曆新年之前定之後啦，嚟到呢度食嘢。位等咗好耐先至有，好恐怖嘅。咁如果到農曆新年咧，近年嚟會好咗，不過咧始終同廣州冇辦法相比咧，就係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順德係確實有不少餐廳係唔開門。不單如此，仲會因為佢順德係會有好多隱世嘅餐廳㗎。佢唔會請公仔，或者公仔已經翻咗去老家啦。之餘仲要老細自己又唔想做啦，所以好多餐廳都係會關門。如果大家想農曆新年嘅時候翻嚟順德遊玩，又想食得冇咁遊客感覺嘅咧，可能咧就要做好安排先得啦。咁啊，廣州就會好啲嘅，因為始終好多都係要好多人啊，好多遊客噶嘛。我哋梗係唔會同人哋逼啦。係啦，嗱，舉個例子啊，其實我冇拍攝到啊。今朝早咧，我過嚟之前咧，我有充電，我去廣州塔下邊充電，哇，停車好爽，嗰啲餐廳啊，各種啊，都唔會話逼到爆，入唔到去，冇嗰啲嘅，條路仲幾好開添。咁但係反而嚟到順德呢邊咧，大良啦，反而仲有少少塞車添。係啊，都唔算塞㗎啦。過年反而仲塞啲。好誇張。試過咧，佢爸爸嚟到呢度食。揸車嚟到呢度，跟住諗住揾個餐廳揾佢都揾唔到，卒之都係要翻屋企嗰邊嗰間茶樓，因為屋企嗰邊打電話問下知有冇開門啦嘛，相熟噶嘛，呢邊咧就唔知啊，嚟到卒之餓住個肚，又係要翻屋企嗰邊食。試過啊？係啊，試過啦。食到話冇啊，乜鬼都冇啊！呢個又話冇，嗰個又話冇。係啊，就算龍的呢度都係，就算你揾到位，嗰個餐又話冇啦。魚嚟啊，餓到咩咁啊？嗰次啊！最尾食咗咩？最尾咪走去嗰度食嗰啲炸嗰啲嘢咯，同個女呢度食咗。炸嗰個都好食。係啊，食咗嗰啲。炸嗰個都好食。炸嗰啲嘢都食咗。嗰個叫豆腐，唔記得咩名啦。總之大良呢度嘅。好多都冇嚇。都係要等好耐嘅。整個雙皮奶。如果大家農曆新年翻到嚟順德遊玩，酒店係咩價錢呢？講過去啊。城市便捷酒店，又唔貴喎。300蚊啫喎，城市便捷。除夕嗰晚啊，極力推薦大家住呢個。全季都係439啫喎，歡樂海岸嗰邊咯，咁啊唔係好駭人聽聞喎。其實啦，廣州佛山呢全季635，即係大假日都唔會話升到咁嘅。因為係一個完全競爭市場啊。係啊，潮汕嗰邊誇張咗，可能少定乜？少啊，係啊。因為咧喺廣州咧，譬如做酒店嘅咧，第一多，第二咧佢哋係會有各個地方嘅唔同嘅集團又好，個人又好嚟做，佢哋唔會夾份起價嘅。但係潮汕嗰邊就唔係嘅，全部都係夾埋一齊抬價。第二就係唔多。廣州冇咪順德咯。係啊，你去到潮州唔通我去汕頭住一晚，第二朝翻去潮州啊，係行唔通嘅呢一包辦法。係啊，呢度坐個地鐵就到啦。實在你我喺荔灣太多人啦，咁咁啊過嚟呢邊住咯，都唔係唔得，而且呢邊都仲有嘢食啊。嗰邊就唔好搞嘅。正如我之前影片所講，其實而家我哋嘅計劃係會喺汕頭。哇！一睇嗰個酒店價格。未到農曆新年，唔講塞車，平時200幾蚊嗰啲，而家500幾蚊。邊度？汕頭酒店，係啊，就過完年先去啦。呢個漢庭咁，230蚊，冇早餐大床房230啫嘛，呢啲平時咁嘅價嘅啫嘛。雙床房冇早餐不可取消313。
幾抵玩。如果你話要翻去，可能係祭下祖啊、探下親啊，咁就梗係要翻去嘅嚇。我講潮汕，呢個咧就係鴨腳扎啦。先能我行過見到仲掛住最後兩隻，呢個係最後兩隻嘅其中一隻。好香啊！係好香。咁啊要自己解開定係點㗎？佢多切咗1開2啊，你可以揀1開2啊。係咩？開咗㗎啦。揀咗1開2咁樣。哦，係喎。係啊，好精細啊！佢係咁樣嘅，要點下啲汁㗎。嗰個叉燒咁啊。係。我食有骨啊。你食個骨。下邊嗰啲應該係麥芽糖嚟嘅，我估係佢嗰個鴨腳扎咧，就擺門口嗰度咧有個明爐㗎，明檔啊，咁啊掛住啲燒味喺度咯，經過見到幾好咁啊試下。好食啲啊！鴨腳扎幾細紙咁。邊度係啲叉燒嚟嘅？梅頭應該係，跟住呢度應該係啲鴨腸紮住嘅，但係我呢邊冇鴨腳嘅。睇晒我喎，喺晒老婆嗰度，唔緊要啊。嗰啲咁嘅咩有食啊，好幾間都鴨腳扎，幾間餐廳都有。揾條腸包住嘅鴨腳，咁啊當數啦。好流，係做法唔同。呢啲係豉燒臘嘅。呢啲係包嗰個叉燒落去。係啊，包叉燒啊，好特別啊，甜口嘅。唔係古靈精怪味道嘅，啲肉咧亦都唔會太硬，但係又唔係話好削嗰種，可以。你我未喎？約咗啦，睇下中唔中啦，中啊帶大家去睇煙花啦嚇。第二個送上嚟應該就係一個拆圖羹，哇好精緻喎都，呢個好似係13蚊啫喎，係嘛？係咪13蚊？佢係位上㗎，一位順德食嘢好啊，唔會一大盤食飽你。唔係你點？可以樣樣叫啲，樣樣叫啲。食唔飽啊！鯊魚羹有啲咩啊？松子我見到，咪魚肉就頂㗎啦，同埋木耳啦，有啲蔬菜，但我睇唔到咧係咩蔬菜咯，有啲菇，同埋應該係啲蛋皮嚟嘅。佢哋呢度咧，佢好多點心啊，都係自己做嘅，就唔使來貨啊。所以咧，好食好多啊！其實後邊個 mon 睇到佢哋講自己做點心嗰啲宣傳嘅，好濃嘅魚味，有少少胡椒粉。呢個應該係瓜嘅絲嚟嘅。唔算好黏口，佢嗰個羹嚟㗎，唔知大家知唔知咩羹啊？即係唔係畢嘢食嗰啲羹嚟㗎？係佢係有少少胡椒粉，有少少薑絲。呢就係飲宴之前俾大家啷一啷個口嗰啲。鯽魚羹，口感都幾豐富。順德最好食嗰個。最好食鯽魚羹喺邊啊？河邊啊？唔記得喎。之前啊？唔記得。唔記得係咪喺大良咧？係啊，而家嗰度冇咗啦。快啲試下，好食。啲好點解咧？第一，佢又幫你填到個肚，唔會又唔會好飽啊！成碗澱粉質，成半碗飯質落去食到飽㗎啦。其他你咩都食唔到。呢啲咧樣樣有少少，試下味道。嚟順德點可能一碗就食飽佢㗎？係嘛？樣樣淨係一碗正啊！來就到呢個啦，哇！馬拉糕，哇！啱啱蒸起喎，好熱啊！上邊有啲松子嘅，哇！都算大個啊，比我想象中有蛋味嘅，
但係就唔算話好黏。有啲馬拉糕係會做到好黏嘅，佢就係似一個蛋糕多啲咯，好滿足啊！有啲鹹嘢食下，排骨拼鳳爪，好大碟喎！接落嚟試下呢個嗱，佢咁嘅。呢個排骨下邊咧，其實係墊咗啲芋頭嘅，但係呢啲芋頭先至係好食㗎。佢吸晒味啊！哎呀，同埋佢蒸得夠透啊！係一定要蒸得夠時間㗎。夠時間㗎，有啲蒸得唔夠時間唔好食㗎。冰熱咁嘅發運嗰啲啊！北京爐最多咧，冰熱嗰啲。係啊，嗰啲連鎖嗰啲啊。咁咧，通常就係咁食嘅，一定係要有個芋頭擺喺下邊，咁樣。咁佢又有少少澱粉質，有時澱粉質咧，你又會有少少飽肚，但係又唔會話飽喎，飽到要個肚脹晒出嚟啦，咁唔會嘅。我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點樣欣賞呢隻鳳爪咧？第一唔好有雞腳味，有雞腳味係嘥氣，因為佢原先就係一隻雞腳嚟噶嘛。第二佢係會炸過嘅，炸過咧個皮咧又唔可以話太韌，佢會炸過之後會索水汁噶嘛。第二就係佢嘅皮咧又唔會太鬆散，呢個剛剛好，再配埋少少芋頭，跟住再咬啖鳳爪，佢一定要有少少辣，呢個都有。哇！嗰啲芋頭好食。總之點嗰個芋頭包啊！芋頭好食啊！鳳爪排骨呢啲咧一定要夠熱，佢會蒸好耐先至得嘅，因為好老實講咧，佢原先都係撈好咗擺喺雪櫃啊嘛，咁啊〜攞出嚟去蒸，一定要蒸到夠熱。如果有凍嘅咧，咁就不得啦嚇。呢個都唔會，呢個都係好好味，夠入味，裏邊又要有味嘅。嗰個包好滿意，即係細個嗰種味道。係啊，好耐未食過呢陣味。我啊接落嚟食埋個排骨，佢唔會個面頭白晒咁喎，但係佢係會比較大嚿嘅，佢有少少辣椒味。係邊種辣椒咧？我哋平時咧廣東人啊，食嗰啲尖椒啊，切咗啊，少少嗰種味，係好細啊啲嘢做得，好細啊，每樣味道都可以食得出有唔同嘅，同埋咧都好多人嘅，今日其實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同埋咧嚟呢度。千祈唔好嫁人。係唔好嫁人，你會後悔。又或者早啲咯。好啦，嗱，我哋食飽飽啦，最尾埋單係82蚊6，調轉咗呢個。咁我哋而家去金榜上街行下先啦。花市太早唔好玩嘅，晏啲先好玩嘅。我哋去金榜行行先，揸架車過去。既然今日有開車，食個雙皮奶。係，再食個雙皮奶先得，因為周身唔聚財。行啦，一定要梯底咋，大家真係唔好試。就係梯底，我哋試過金榜，試過其他幾間，得一間梯底以外間有8嗰個得，其他就係梯底。梯底好食啲。行。哇！呢度又開間新嘅喎，仲要等位喎。下次可以嚟呢度試下，停車仲非常之方便添，先有警察先生行過，猶如睇唔到一樣。全部都外地。係啊，越 T 啊有越耶都。浙江都有。已經係差唔多2點嗰度喎，點半啊，都仲咁多人喎。桑拿雞啊嘛。桑拿雞啊，哎呀好啊，下次食呢個喂。係嚟得廣州玩咧，就一定係食埋玩埋過嚟順德呢邊嘅，冇理由唔係咁嘅。我哋而家又去金榜食啲雙皮奶，金榜上街行下好方便，因為呢度停車位又多，又唔會好擁擠，警察又唔抄牌，咁啊過嚟前邊食個雙皮奶先走，係啊，唔抄嘅，抄咗先算啦嚇。咁嗱，我哋咧上次啊就喺後邊嗰度停車嘅今日咧我哋啊金榜上街喺嗰個方向。咁先頭食嘢食嗰個龍的咧，就喺右手邊，大家大概記住方位就得㗎啦。咁你哋翻嚟冇揸車嘅咧，你喜歡你踩單車又得，唔喜歡咧
打架車都唔會收得你好貴，而且兜幾條路嘅都係啊，停到滿啊！停到滿啊！咁啊前邊咧就金榜兩個大字，冇得外地唔食都入去睇下，遊客就係咁啦。跟住阿 Sir 咧就掂行掂過。係啦，先頭警察先生有行過嘅，不過就猶如睇唔到一樣。如果佢係咁嘅話，冇人肯嚟，冇人肯揸車嚟順德玩。白雲山抄㗎，我同你講。白雲山就衰硬，執豆咁執㗎，試過。我哋教壞啲香港或澳門觀眾，你千祈唔好學我咁啊嚇！罰錢㗎，罰好重㗎，係啊。我哋就諗住搏一搏咁解嘅咋嚇，因為今年又未交過錢俾警察，咁啊睇下嚇有冇機會啦。放假啦，所以特別多人。呢度係順德魚麵，同埋呢度又有一間桑拿雞，上次經過呢幾間㗎啦。前邊仲有一間賣甘蔗水都唔錯嘅，另外仲有呢度咧就有洗手間咯。前邊嗰個位係有個靚女行出嚟嗰度咧，嗰度係洗手間嚟㗎啦。哥哥攞個杯啊！哥哥攞杯。我哋廣東人都會嚟呢度行下㗎，嚟呢度食下㗎，冇問題嘅。呢度就叫金榜上街啊！都咁多人啦，其實大家都已經進入放假嘅心情㗎啦。帶啲小朋友，啲小朋友又放假啦，咁咪過嚟呢邊玩咯。我哋慢慢行過去，聽到好多唔同嘅方言喺呢度。呢度咧最初佢唔係打造出嚟㗎，唔係打造嘅。有時政府搞嘅嘢佢未必得。係啦。民選就得啦。民選咧，即係意思咧，就唔係你想象中嗰種民選啊，係講美食嘅民選 ，OK？ 美食 OK 嚇。多人喎，我上次嚟人都冇過，因為上次嚟都有幾檔係要排隊嘅，譬如前邊嗰個蛋散咁，糖蛋散都好食嘅。跟住咧，啲順德人就話咧，呢度冇咩好食。係正常嘅，係咁嘅，係咁嘅，好正常嘅。我哋遊客睇見兩眼發光。排得最多就係呢個糖沙翁咯。呢度啊，我上次食過啦，都幾好㗎。呢個係大明星茶樓創始人嚟嘅，原來上次我都食過啊，呢個可以。咁我睇你喜唔喜歡排隊啦。現場炸嘅，大家覺得今日算唔算多人咧？比我上次嚟要多人。咁啊，同佢啱啱疫情開放嗰陣咁啊，梗係冇咁多啊。但係鋪頭又再多咗啲嘅咯。仲有呢度雞蛋仔都仲開緊嘅喎，不過就貴啲啦。入嚟坐啦嚇，有牛雜牛腩麵。用炭火烤喎，今日唔係有叔叔開檔，有手信賣。呢個係歡謝倫教糕啊，又或者有牛乳店，同之前都講過㗎啦。邊間係最好咧？我始終都認為就係梯底牛乳係最好嘅。其他我哋試過2、3間咧，都唔夠梯底牛乳好。老婆咧就話唔係好夠飽，因為其實我今朝咧去廣州塔下邊咧，我係食咗個麥當勞漢堡包嘅，不過嗰段冇必要拍攝俾大家睇啊。咁啊，佢咧可能會食多啲嘢，我都幾飽下㗎啦。要跟住咧，你再試下啦。除咗小食以外嘅，咁係都有一啲主食嘅。咁如果你喺其他地方冇食到飯，唔夠飽，你可以喺呢度醫飽你個肚都得嘅。小食都有。咁你陳村粉嗰啲咪得咯，都飽㗎，唔會有燒鵝食嘅，有粽咯嚇，有粽。你打完就好食㗎。仲有啊黎市長喎。比我上次嚟嘅時候，多人咗好多，多咗好多遊客㗎。順德烤鰻魚又好食㗎噃。係啊，你想唔想食啊？順德烤鰻魚好食㗎。
彈弓餅、雞仔餅，竹筍麵有蝦子麵，仲有麵賣添喎。現到現賣啊，好意思嚇。當啲雞仔餅好香，好香，非常香，金汁賣添。兩位喎，請食啊！呢間第一名。呢個係魚皮啊，有人排隊喎，咁多人排隊，係因為阿 Jason 打個卡。哦，冇位㗎呢個，佢兩邊輪住嚟排㗎。滿座滿座，就開始好密集人㗎啦，啲粽都好香啊！呢邊就包緊粽，現場包，佢都唔係好貴嘅，10蚊8蚊隻嘅就都係。仲有蔗汁咯，不過蔗汁會甜啲㗎，大家如果飲嘅要注意翻咯。咁我上次係飲過邊間嘅雙皮奶咧，我都唔記得啦。但係總之你認住梯底就得㗎啦。仲有豬腳薑添，18蚊一碗有3嚿豬腳，好香！你想食係嘛？食咯食咯，18蚊當係最出名嘅。不過咧我自己係中意喜歡就係梯底嘅。但係如果咧你要買雙水牛奶酒咧，就呢檔15蚊一支。麵就要食呢個叫大佬輝嘅，佢炸咗嗰啲蒜頭油撈落去，好香好香啊！25蚊一份，佢全部都係裏邊都係魚肉嚟嘅，好似呢一個咁啊！魚肉做成嘅麵啊，要試下㗎。民選㗎啦。哦，人信都開到嚟呢度啊！民選係。都好多位喎。你冇辦法，啲遊客就係咁樣。係，搞到好商場咁又唔中意喎嚇。因為佢呢啲咧都係啲村自己嗰啲屋啊，租金唔會話比嗰啲，即係有物業嗰啲貴，有啲貴好多嘅，有物業嗰啲即係商場嗰類。嗱，終於嚟到呢度咧，就係梯底牛乳鋪，就係我哋一路講。其實我係食過其他3、5、7間，我先至有咁嘅發言權㗎，我先至會話呢個係最好嘅。呢個都起碼食咗3次。出嚟嗰啲。人做旅遊業好有格局㗎嚇，台面呢度寫住可以帶其他餐廳入嚟食，不過自己拎翻走就得㗎啦。你知唔知最有格局係咩？最有格局係咩？澳門啊！澳門點啊？免費坐車嘅賭場。哦。入邊賭場入邊啲嘢食啊！係。咁啊，食咩啊？雙皮奶就頂㗎啦，雙皮奶係一定要食嘅。薑撞奶亦都係次選，不過仲有外帶㗎啦。同埋水牛奶成支帶走都得，咁啊簡單單就呢幾款㗎咋嚇。炸牛奶、雙皮奶有分凍同埋熱嘅，薑撞奶就一定係熱嘅，同埋牛乳白粥。我想要食一個牛乳白粥。哦，好啊。不如一個牛乳白粥，一個雙皮奶咁。好。就唔薑撞啦。就唔薑撞啦。好。未食過。好。呢度仲有啦，俾你整嗰啲。係。現場整嗰個牛乳，另外仲有，如果到夏天咧，呢度特別涼爽，因為佢喺嗰啲舊嘅屋裏邊啊，特別涼爽嘅，咁啊冷氣就梗係會開㗎啦嚇，好舒服嗰種感覺。通風㗎嘛。仲有今日唔知點解咁熱嘅咧？聽講話再過多幾日仲熱啊，28度啊。28度過年啊。係啊，28度過年。嚟廣州過年咯，北方嗰啲。係啊，唔使去海南島㗎。係啊，唔同嘅。灣區啊，乜大鬼擺嘢食啲牛乳。第一次食呢個牛乳白粥，呢種又唔係叫雞公碗啊，但個形狀係咯。雞公碗嚟啊！係咪雞公碗啊？有冇雞公啊？呢種其實就係雞公碗，未必一定要印雞公嘅。大湯碗啊嘛。有雞公啊嚇。以前都買過一硬嘅，但係唔識食啊，後期就即係唔知點用啊，原來加咗落白粥度好好食。大家可能唔知佢講緊乜。牛乳咧係一個樽裝住，裏邊有啲水浸住，好薄一片，係牛乳嚟，有少似可能你會當芝士咁啦嚇。好香啊！佢淨係加個牛乳就得㗎啦咩？佢就擺咗落啲粥做煮。一陣間問下老細先。似乎好悶咁喎，太熱啦，等一等先啦。2隻羹嚟。甜定係鹹定係點嘅？我接落嚟就梗係到雙皮奶咧，呢度好到不得再好啊！
我哋食過咁多雙皮奶咧，呢、個面係最厚嘅。呢度雙皮奶，呢度雙皮奶又好食，超正嘅嘢。裏邊咧就係、咁樣嘅，有啲似咩咧？似豆腐花，就係、嗰種甜甜地，但係又唔係好甜嗰種味。但係又唔會有牛奶嗰啲腥味，佢呢度係最好。我食過咁多間，咁同埋咧唔夠甜，你唔需要再加嘢嘅嚇，唔係啲破壞咗啲味道嘅平衡嘅。我見過隔離檔，上次試下隔離檔啦，嗰、個旅遊客外省嘅，咁佢就唔識㗎啦，叫阿老闆娘點解呢個唔甜嘅，咁啊叫老闆娘攞蜜糖落去。都唔知會唔會壞肚嘅咧，應該唔會嘅嚇。個雙皮奶咧，你係一定要食熱嘅，凍嘅話咧風味盡失。嗱，所以啱先飲茶你唔好食咁飽啊！係啦嗰度大把嘢食啊，其實係啦茶嗰度啊，你會留翻啲肚嘅。我試下佢呢個，有少少鹹味，有啲奶味。好似加咗芝士咯。係好似加咗芝士，但係就肯定唔係芝士。不過嗰啲牛乳其實個原理都係芝士咁樣，係呢啲叫廣東芝士。廣東芝士，冇錯。試下雙皮奶，呢度雙皮奶我哋食過好多次嘅。基本上過嚟呢度咧就係嚟呢一間嘅。呢一間係好食啲嘅。都好好喎，好滿意。佢唔係好怪嘅味。有啲味好怪咁，佢呢個唔怪，好舒服，直情係好食啊！唔係好怪啊！呢個幾好喎，即係第一次。以前我都買咗啱嗰啲，都唔識整，唔識，唔知攞嚟做咩嘅，就係買就買。煲粥，等啲落去。因為佢哋話攞嚟煲粥，煲粥咪好怪，所以從來都冇煲過。今次食過就知。係咯，跟住你問過人哋啊？唔怪，係啊，食到有米味，仲係老細唔係好腥。問佢話，除咗嗰個芝士做咩嘅？我原先以為佢落咗芝士。跟住講，我哋買咗樽40蚊。以前20嘅啫，好耐之前，好耐之前啦講緊。我咁講嘅，要攞乾淨嘅筷子去夾，咁啊煮飯都得，煲粥又得，佢有鹹味嘅。佢就係啲水牛奶芝士咁啫嘛，都好大一啱啊！如果都係唔係好明，可能就係嗰個雙皮奶上邊嗰層皮咁上下啦，差唔多啦，應該係似係嗰種啦。係，不過會再濃啲咯。好食到咩咁啊？放咗落白粥嗰度。我未食過咁好食嘅白粥嘅。揀自燒啊！另外，如果咧去到唔係咁旺嘅時候咧，即係佢係會有現場製作牛乳㗎。因為而家今日實在太多人、太多客人啦，所以就冇搞嘅啫。我哋都睇過嘅。呢度自產自燒㗎嘛。係啊，薑。自產自燒啊！繼續往前行，大體上咧都係咁上下嘅美食啦，又有魚皮啦，又有牛雜啦，同埋鰻魚啦。因為順德呢邊咧係好多鰻魚養殖㗎，所以啲鰻魚其實都唔差嘅。好香行嗰條街。哇！呢個係牛雜。個雞仔餅好食，上次買過啦。就係雞仔餅。上次買俾你阿爸，咪呢度買咗咯。呢個啊，一包咁樣做手信嘅，因為佢阿爸食完之後好滿意。街都香晒。除咗先頭嗰間以外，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唔錯選擇。最初喺呢條街做水牛奶啊，或者順德美食嘅咧，就係呢一間嘅。以前仲有一坐咗喺度食，而家可能阿老細唔辛苦唔做咁多啦，淨係賣咯。仲有睇住現場整水牛奶奶皮啊，牛乳咯。就係我哋買嗰啲啦。係啊。好似有乾嘅喎。仲有乾添㗎。
但如果講到最多人排隊就係呢一間，咁樣排嘅喎。下次有機會我真係要試下先得。嗯？你想吃這個？你要去哪裡？撈魚皮，仲撈緊啊係。呢個裝修都幾靚，層村粉嘅。而家就過去行下花市啦，行完花市就返屋企咯。咁喺呢度開車過去，如果一切順利嘅話，大概10零分鐘就到㗎啦。又睇下大良花市有幾刺激，同埋睇下今日會唔會撞到個明星。今日好似嚟到個明星係《尋秦記》嗰個 TVB 藝人叫咩名啊？倩柔姑娘唔係古天樂點會？倩柔姑娘係邊個？我唔記得咗佢嘅名啊，唔好意思啊。記得個倩柔姑娘咯。係啊，張可怡啊？唔係，張可怡已經冇同 TVB 簽約啦，全部都係 TVB 簽約嗰啲藝人啊。去到就知㗎啦。呢度仲喺度食緊啊！呢度3點喎。呢個係食乳鴿㗎。呢個下午茶。前邊就係雙牙街。大件鴿底食喺度。咁啊，我哋架車就應該冇俾人已經抄牌嘅，就喺嗰度。呢度仲食緊。呢度仲食緊啊！下次我嚟呢度食蘇南。好啊！哇，好吸引喎！咦，咁樣食喎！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啦，咁啊停好車。更正翻幾個資訊先嚇。先頭咧，我哋講啊倩柔姑娘咧，其實唔係今日，同埋我已經記得倩柔姑娘叫咩名咧，資料有寫，就係滕麗明。而今日嚟呢度嘅 TVB 明星咧係翠如 BB， 同埋先頭咧我見到部 Tesla 咧上邊係寫住 TVB 3個字嘅，會唔會咁巧咧？仲有啊，今日佢係3點鐘嚟嘅 ，very good。而家2點10。我哋想停呢度，冇位唔俾入。咁啊，而家有位啊，俾入㗎啦，不過都冇入啦。呢度據說係10蚊一次。啲咪得咯。係啊，合法㗎。歐拉俾停啊！呢啲歐拉就停到啦，幾型部歐拉。呢部歐拉型喎。我哋喺前邊個花市行啊，好旺嘅，睇見咁多車就知道好旺。唔得咧，呢邊都係好多花場啊，種花㗎啦。咁所以啲花咧應該都會好平㗎，又或者係會有啲年桔啦。北滘嗰邊亦都係好多，好多蝴蝶蘭。好多人咧做生意啊，屋企啊都要擺翻盆蝴蝶蘭啊。久而久之咧，好多唔係做生意嘅人咧，屋企都會擺一樖蝴蝶蘭，特別靚喎。係啊，之後嗰度咁大停車，不過人哋可能想唔使俾錢嗰種咧。唔使俾錢㗎啦，2、3蚊啊，個都咩嘢？哦。問題嘅，你又想揾都揾唔到。係揾唔到啊嘛，就係9蚊9喎，行下先啦。呢個今年最旺啊！呢個係車尾箱集市賣嗰個竹啊。嗰個房車嚟㗎。仲有房車，係啊，房車好玩，好靚喎，好靚喎。仲有賣山楂啦，仲有檸檬雞爪啦，同埋移動咖啡啦。哇！呢個好喎，12蚊一杯啊！都仲有充電添，諗唔到嚟。入唔到。除咗賣花，仲有賣美食。順德又點能夠冇美食咧？我哋可能會喺度再食少少嘢嘅。咁啊，當然都係要食翻啲傳統啲嘅美食啊，譬如呢啲就不必啦。哇！個場夠大咧，同埋宣傳夠足啊！呢個花街都多人嘅喎。再揾埋 TVB 明星嚟助興，咁就更加好大啊！更加多人啊，係啊！早幾日咧睇嗰個節目咧，《愛回家》嗰班藝人咧出巡咧，都係好多市民去睇嘅。我哋周圍行下啦，不如。仲有大灣雞元氣館喎，呢個係冰糖葫蘆，呢邊係賣呢啲。仲有益力多添喎，呢度係益力多後邊就係賣福字嘅，100蚊4隻大灣雞啊！哎呀，100蚊4隻大灣雞啊！後邊嗰種100蚊4隻，有啲咩賣咧？會有小食，會有揮春、榴蓮、糍粑，
同埋後邊仲有啲風車，係10蚊3盒利是封，同埋都多呢啲福字嘅，咁好啊！咁啊全部都係嗰啲外省小食就係唔啱噶啦。有啲好得意嘅風車，又或者手信啊咁過年嘅送俾小朋友，一盒8蚊。大灣雞啊，上次嗰隻平喎。冇特價，梗係冇特價啦。俾個女嗰個，梗係冇特價啦。仲係賣原價。即係嗰個三角嗰個。呢個得意啊！呢個係大良花市手繪揮春，地道粵語咩意思咧？即係你後邊啊嗰啲寫個馬到福來，全部都有。買個發記黐喺屋企，就會千篇一律咯。上邊嗰個仲識喐嘅添，呢啲後生整嘅。呢個就傳統啲咯，都係以啲福字為主。呢邊係咩咧？我仲以為佢喺度賣緊點心添，唔係啊，佢係啲公仔嚟㗎，係扮點心嘅公仔，定係扮公仔嘅點心咧？叉燒包，有間大酒樓，好得意喎！蝦餃，包唔包埋個籠嘅咧嚇？唔包嘅 ，OK。我唔包個籠嘅，咁樣嘅蝦餃啦。係啊，係喎，好得意喎。呢個係排骨嚟嘅啦，好得意喎。有啲係排骨，大家認得邊種？呢個係鳳爪啦，係嘛？死咯個鳳爪，鳳爪啊！好少咧，佢有骨架㗎，可以俾嘅。哦。係啊，可以自己玩下先㗎，佢可以俾唔同嘅手勢㗎。個鳳爪搞笑可以喎，玩下先嘅。唔係腸啦。係啊，我哋學校可以企住嚟唔搶嘅。係搶，幾得意喎！係啊，好得意啊，好得意。仲有港式奶茶添。港式奶茶。呢個好有趣，呢個好有趣，非常有趣。唔係話傳統嗰啲唔好，財神就梗係要㗎啦，福字啊梗係有啊。後生啊中意啲得意啲嘅，亦都可以啊，學業進步啊，呢個係。我哋一日買咗呢個啦，16蚊8，抵玩啦嚇！掛喺個書包度嘅喎，呢啲係正版嚟嘅。呢個係正版。正版，甚至乎連雀仔都有得賣。咁啊，同我哋喺廣州嗰啲花市唔同，因為地方太窄，冇辦法㗎。呢度就賣兔仔啦、雞仔啦。雞仔。花市仲有水果賣，另外仲有好多好得意嘅利是封。嗱，Boo Boo利是封啊，係喎。發財，漢堡包都有。不過順德呢邊咧，農曆新年係買雀咁得意啊！幾檔咯喎，已經見到25蚊一隻咋。25蚊一隻鸚鵡。後邊呢度仲有賣雪糕添，順德嚟順德一定得 ，very good。仲有呢度有得拍馬屁啦，係馬年啊嘛，咁咪可以拍下馬屁咯。係以馬嗰啲做公仔嘅，做主題嗰啲公仔，都幾得意啊！利是封嚟㗎。利是封啊！哦。入邊係可以放利是嘅。哦，5蚊咁喎放。廣東人咪放5蚊咯。啲睇緊影片嘅各位會唔會封利是咧？仲應該會啊嚇！你哋會放幾錢落去？我哋廣東人，即係如果係好熟嘅親戚，就梗係會100蚊紙嘅。咁但係身上咧，肯定係會帶翻啲5蚊嘅利是出到去相熟嘅，同埋會同你講恭喜發財嗰啲小朋友啊，咁你就會俾5蚊佢嘅，俾一封佢，唔係俾5蚊，佢係俾一封5蚊嘅利是佢，攞個意頭啊！好鬼大喎呢個花市，你睇下望唔到盡頭嘅喎，呢度淨係其中一隻腳咋，佢有4隻腳㗎，有4個咁樣一條嘅花市啊！哇，望唔到個盡頭啊！
咩都有得賣啊，賣波鞋嘅都有啊。新年之前要買波鞋啊，咁啊揮春肯定有㗎啦嚇。呢個甚至乎連占卜嘅都有啊，塔羅占卜啊。你唔好跌啫嘛！手機殼啦，手機殼都正常啊。附仲有寄居蟹賣，有趣喎。係喎，有蟹喺裏邊喎，爬緊嘅喎。咁佢會幾耐啊？生㗎係嘛？唔使水嘅咩？嗱，呢度咪有水咯。啊！俾佢飲咁樣。應該係啩？俾啲細路仔玩啊！仲有衫賣添，新年要買新衫。其實我哋以前行花街咧，一方面梗係賣花，其實好多時候都係買翻啲新衫新鞋去過年嘅。好似冇咗呢種感覺。係啦，啱啱開始進入區域就係賣嘢食啊！先嚟梗係一堆飲品先，連對面維他奶都有啊！維他奶都喺度租咗一個檔口啊！咁呢啲檔口係租係要錢㗎嚇。聽講話咧，呢個花市係最貴嗰個檔口咧，要16萬啊！唔知賺唔賺飯？16萬8好似係。縱觀呢個花市，如果你要全部行晒嘅話，可能大概係2到3個鐘先得㗎。仲要係好快咁啊，樣樣行下㗎咋，就唔係慢慢睇嘅。仲有雪糕賣添，明治雪糕賣，今日應該平啲嘅。買咗一條雪條10蚊，明治嘅。至於呢邊仲喺度撈緊魚皮啊，仲有插蝦添，煎緊魚餅啊，鯪魚啊，應該係嘛？呢度最多人啦，呢個係順德美食，呢個位置係水泄不通啦，已經仲不得了，買埋咖啡添，周大良咖啡好似咁熟嘅，周大良牛魚，仲順便買埋咖啡，嗰個咪係周大良個仔咧，咁靚仔嗰個。都係呢區域最吸引，因為賣嘢食㗎。前邊係賣大魷魚嘅，呢邊都係。終於開估啦！標王原來係賣魷魚嘅，該會咯。呢啲唔啱食，呢啲唔啱食，真係啊！標王竟然賣係啊！前面仲喺度載歌載舞添，呢邊係賣乳鴿。乜嘢啊？喺度講緊冇金講咁啊！嗱，先頭嗰個鯪魚都可以嘅，不過好少㗎，得嗰2條。係嘛？咁唔好嘅。佢唔係一件啊，抵食啊，係得嗰2塊。呢度最高興喺度賣緊，好食喎！上邊咧係蓮魚啊、蓮奶啊，下邊係苦嘅，有啲茶味啊。呢個係賣緊咩？大魚蛋。好耐都未試過行花街咁多人。有佢住啊！怪唔得我邊度塞車。呢度仲有個賣咩？呢個賣炸薯條嘅，即係嗰啲醬啊！好多人。小食拼盤45，好多人，好多人，好耐未見過咁多人。大家走去嗰度食。完全行唔過。完全行唔到啊！呢度賣腸仔啊，腸仔都可以啊。中山脆肉丸，免費試食中山脆肉丸。呢個係烤緊咩？係肉腸啊，好多人食嘅喎，前面好似有幾檔幾好嘅。雞翼。哦，脆肉丸咁樣一盒幾錢咧？佢係寫10蚊嘅，但係嗰一盒佢可能一嚿係10蚊嘅嘢，同埋炸緊啲新嘅咯，又唔貴喎，10蚊啫喎。
再俾啲。唔使咁多，畫咗圖。O.K. 就係脆肉丸啦，咁樣嘅喎，好硬㗎。咪脆肉丸咪就係爽嘅咯，食蠶豆噶嘛。食蠶豆嘅，又唔算話炸到好油。係啊。下邊有啲蔬菜。原來咧，佢哋呢度仲有座位俾你坐住喺度食㗎，咁都幾舒服㗎嚇。啊，佢呢度咧係一個工地上邊做出嚟嘅，隔離有一啲樓盤咯，仲起緊嘅樓盤嚟嘅應該係。後邊咧就係家私嗰啲總部啊，大自然家居。啱經過呢度係一個未賣出嘅樓盤，係啲大平層嘅，420萬起啊！嗰度寫住。可能以後會好靚。唔係啦，就係2樓啦，你就係咁樣咯。錯落嘅。係。咁大個陽台㗎喎。我哋咧就唔再往嗰個方向行啦。老婆試過啦，已經係佢認為最唔貴之餘，仲要係比較好食嘅，都唔滿意。同先樓喺金邦上街嗰啲比起身爭好遠嘅，咁啊所以都唔行啦。但係就真熱鬧嘅，真心係好熱鬧嘅呢度。成個順德啲人都過晒嘅，咁梗係唔會啊！會唔會係大灣區最多人嘅地方咧？就唔排除嘅嚇。呢個區域係呢啲機動遊戲啊，呢啲係套圈圈呢啲，套中個公仔就你嘅，咁啊小朋友最高興嘅。之後神槍手就喺呢度出現咯，會唔會打中個老細嘅？唔會。邊係掟公仔嘅，10蚊3個波，掟中就有獎品，射槍炮銀仔咁一眼望晒咯。前面仲有個旋轉木馬添。最多人喺呢度喎。最多人呢度彩票夢。啊，有夢想係好嘅。過到嚟另外一個區域，感覺上呢度啲食物咧就好過先頭嗰度少少啊嚇。呢度好啲啊！如果有啱食嘅，先頭嗰啲好老實講，我冇邊樣想特別有興趣。呢度就係呢個雞翼都已經。烤雞翼啊！係啊，好正㗎，新鮮出爐啊！仲有個乒乓波咁大嘅章魚小丸子，後邊就有濕辣牛肉添。喂，呢度好好多。呢度舒服好多啊！舒服好多，對住個湖啊嘛，嗰度食都冇得食。呢度可以慢慢坐住，慢慢嘆。住湖呢邊先好玩嘅。仲有呢度又係雞翼，仲佢現烤嘅噃。呢個嗰隻雞翼就喺上邊啦。咁有客人落單啦，佢就攞過嚟呢邊加熱。咪烤雞翼出嚟，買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坐住喺度慢慢嘆。仲有一試飲添。呢個位置又舒服啊！望住個湖邊，咁啊嗰邊咧就賣花嘅，嗰度中間都大啊！佢呢度有湖都係啊。係啊，但係咧商家就有啲就做得唔錯嘅，有啲咁啊，梗係參差啲㗎啦嚇。呢個區域會好啲。遺憾就係我哋而家都仲未見到翠魚 BB 咧。個位大啊！太大啦，因為呢度實在太大啦。哦，仲有人唔見咗個書包添。有椰子汁、蔗汁、椰子汁，10蚊一支。不過呢個係廣西嗰啲糖水啊。唉，可惜先頭食得太飽。呢啲燒雞翼都唔錯，睇上去。仲有呢個薯條，係呢邊食會好啲。湖邊呢邊。炸薯條、培根芝士蝦滑，叫佢睇睇新鮮就現炸出爐。呢個係現炸嘅。現炸蘑菇可以現炸蘑菇同埋炸豆腐。有皮蛋泡菜豆腐啊！呢度有得坐住。係呢度有得坐住好多，獅頭嗰度企住食啲嘢過癮嘅。呢度仲有燒生蠔添。好行啲啊！喺個湖邊咁樣。呢個花市好大啊！嗰邊先至係賣花嘅，嗰邊一行都係賣花嘅。呢邊行下行下，竟然仲係公園添，行唔行啊？行好耐啊！行翻轉頭咯，係。嗱，你睇下咁樣兜，一路兜2個鐘啦行。豬血，福壇特別1大杯，華金壽司有咁樣焗花螺，
好似喺南海嗰個咁樣咯，南海嗰個夜市咪就係咁嘅咯，紅衫魚添，好似食呢個啦。我啱先好多人咁死盒咧。係啦，佢食咗個，佢覺得啲味道不是太好。唔係，即係好彩唔貴啫嚇。即係畢竟佢嗰邊都係炸嘢啊。係。呢度燒烤好。燒烤好啲啊。因為佢炭烤啊嘛。係啊，睇住佢烤嘅。炸係唔同。嗯。好啦，我哋都翻去啦，都喺度玩咗一日啦嚇。呢邊都係賣小食㗎。食完之後喺江邊、河邊咁樣。嗰度係仲有位坐㗎。我哋行唔到咁多啦嚇。亦都要翻去啦。但係呢個公園確實真係好大好大嘅。風景幾靚啊真係。係風景好靚，就係爛尾樓有點而多咯。應該未爛嘅，起緊嘅嚇。同埋超多人。B B 係咪喺呢度啊？肯定係啦，嗱，舞台喺呢度啦。睇埋先啦，睇下。而家4點鐘。4點。走咗咯，到3點嚟噶嘛，我算即係未必一定咁準時啊。應該係同我哋一齊嚟嘅。可能嗰部車啊。寫住 TVB 嗰部。哦，有可能，真係㗎！我哋喺前邊嗰部車嗰度啊，一個南海車牌啊，寫住 TVB 嘅上邊。我成日拆咗佢喺廣州食嘢。係啊。成日喺廣州食，可能有可能。即係食嗰啲嘢咧，同我哋平時會食嘅佢又係，即係嗰種呢度捐下嗰度捐下嗰種。哦，就係呢度啦。呢度係主席台啊。主席台啊，應該走咗啦。應該走咗啦。咁啊，後邊咧仲有阿玲玲姐啊，嗱，風生水起麥玲玲，真㗎。不過就佢本人就不在咁解嘅啫。如果在嘅話，都好墟冚啦。哇！多人到咩咁？哦，呢邊好過我哋朝頭直行嗰邊。呢度係又有阿玲玲姐啦，前面仲有燕塘牛奶添。呢度仲有賣飲品啊，係喎！你話紅例牌紅米酒賣米酒啊嘛。但係呢個唔係賣米酒喎，賣飲品嘅。後邊嗰邊就係 TVB 嘅賣手信嘅地方咯。睇埋呢個撞下，睇下會唔會有好彩可以買到嗰個奶，嗰個牛奶啊！冇啊，係冇嘅係，好玩好多。呢邊好玩，好過先頭我哋行嗰邊，嘥晒啲力喺嗰邊。仲有嗰個咖啡店啊！之前咧睇一個好著名嘅新加坡音樂人咧，都喺嗰度接受採訪嘅。不過就已經今日唔嚟呢邊嘅啦。因為今朝聽收音機咧，佢已經出現喺收音機嗰度。收住啊，慢慢行。都係有得嘈嘅。老婆走咗去嗰邊睇 TVB 周邊咯。咁多人排隊喺度搞緊咩咧？係咪老闆娘特別靚女咧？靚女就真嘅，但係唔單止淨係靚女咁簡單嘅，全部喺度排隊嘅喎。哦，佢呢個咖啡啊！哇！仲喺度 selfie 添，大肚婆都飲啊！個大肚婆都可以飲咖啡嘅。好多，仲有漢堡包賣添。仙樓嗰邊真係唔係好掂。啱先嗰啲標王嗰度。呢邊好得多，嘿。呢邊先至啊。搞到原本都想走噶啦，行下又有啲嘢睇，行下又有啲嘢睇啊。呢邊啲店高質素好多啊。標王嗰邊唔好去啊。嗰邊浪費時間。浪費金錢。嗰啲咁啊，魷魚串嗰啲咁嘅嘢。呢邊就睇下都開心。雲浮棉花糖奶茶，下次雲浮要買杯飲下先得。呢個係棉花糖，哎呀，大份好好食喎，有 cosplay 添。水果茶檸檬。哦，水果茶、檸檬茶，仲有雪糕添。小朋友排晒隊咁嚟食㗎要。哦，呢個係棉花糖珍珠奶茶啊，咁多人排隊嘅喎。排隊咯，棉花糖奶茶咯。呢個係賣咩㗎？賣咖啡嘅。係啊，賣咖啡嘅，靚喎杯咖啡。曲奇咖啡，即係攞呢個杯嚟裝㗎嘛？唔知啊。
哦，應該係啊，應該係攞個曲奇餅嚟裝住啲咖啡。飲咖啡從哪裡得喎？後邊仲有好多香港電影嘅海報添。我見到成龍大哥咯。而家都係飲咖啡同埋奶茶。泰式風味奶茶啊！呢度有凳啊，呢個後面。呢度呢啲先至食得。呢啲先至好啊！而且你仲要對住個湖添。唉，實擦。都覺得好奇怪啊！先頭嗰啲食品質素點可以吸引到咁多客人嚟咧？如果你話呢啲咁啊，好合理啊，吸引到咁多客人。呢個又好出名嘅社交媒體。雲南啊，佢係嗰啲泰式風味嘅牛肉漢堡包喎，佢煮緊，呢啲好食唔落啊，飽啦，冇卡啦嚇，已經冇晒空間啦張卡。咁啊，大家如果係翻嚟玩嘅話咧，記住啊，唔係你去到嗰邊都唔好再行啦，擰翻轉頭走啦。大灣雞幾好嘅，唔係，總之你見到標王兩個字咧，就擰轉頭走。係啊，一標王，仲要加埋臭豆腐、臭魷魚嗰啲啊，走得。過翻嚟呢邊，咁就得㗎啦。OK， 下集見啦，拜拜。已經爆卡啦，拜拜。至於呢個區域咧，就賣花，我哋都未行。好大呢個花市，大家有機會翻去行下，我覺得值得嚟。大家記住啦，正前方個方向咧就先留我哋食嗰啲炸魷魚嗰個方向，可去可不去。你入咗呢個牌坊之後咧，往左轉呢度喺個舞台中央嘅左邊就係賣咖啡嗰個區域啦。嗰個區域就行一個啊。如果你要買花嘅咧，咁我諗我哋觀眾應該唔會嚟呢度買花嘅。但係如果會嘅話咧，你認住前面嗰兩棟起緊嘅樓，呢一行。